6200萬，你就可以喺香港嘅後花園西貢買一間別墅大宅啊！呢個 White Sand 啊，我講緊咧6200幾萬咧就隔離嗰間，依間咧就示範單位嚟嘅，有裝修啊，可能價錢高啲咁多啦，因為大少少嘅2243尺有裝修，所以再貴啲嘅應該就2243尺，我相信都係6000零萬買到啊！有 lift。3房3套房，有車位，有海景，呢個先最緊要。向東嘅海景啊，攝影師啱啱兜翻過嚟睇一睇，長方形嘅別墅，客飯廳分明。你睇下擺到個8人餐台，咁啊兩眼觸鬚嘅吊燈都幾得意嘅。咁啊2243尺，即係208平啦，仲有平台嗰啲唔講啊，花園有570尺，啊天台有699尺，唔錯嘅唔錯嘅。最緊有 lift 啊嘛，有 lift 6000零萬，你買到個有 lift 嘅別墅哇！五哥啱啱喺港島區睇緊啲2億幾3億有 lift 嘅，喂大佬依度可以買6間㗎啦，咁啊西貢有海景嘅赤柱嗰啲大晒咩？咁你當然嗰邊花園大好多啦，依邊個有喜海啦。咁你諗下西貢我哋呢個白沙灣附近呢個 White Sand 淨係得英文名嘅啫，咁即係白沙灣咯。背山面海嘅項目，所以呢度風水我覺得非常好，曲水有情，呢啲真係好。花園有晒來去水位啊，最緊要就係喂咁樣兩棟你見到啊，獨立㗎。獨立別墅嚟㗎，玻璃屋嘅設計。不過玻璃咧就可能你到時要化一化佢啦，因為呢啲咧即係玻璃多咧，咁啊玻璃呢個物料咧就是非多啊，有機會啊，唔知你信唔信啦啊咁，但係有人咁同我講過啊，咩樓梯上去咧，我哋都未必用㗎啦。不過都好大氣個樓梯都，咁啊點解未必用咧？因為最緊要就係有 lift 啊嘛，香港地。住別墅有 lift 好緊要，下邊個車庫咧都係 lift 滴到前花園呢度入嚟，前花園就冇乜特別啦。咁我唔望啦，咁啊望一望個廚房先啦。入廚房之前咧就有個客人洗手間，跟住仲有個工人套房。咁啊客人洗手間冇乜特別嘅工人套房入面，同大家望下啦。咁啊依度嘅工人套廁，後邊咧呢啲係啲機房啊嗰啲位啦。咁你部 lift 嗰啲都要控制㗎嘛。咁啊依度啦，入到嚟就廚房，廚房咧就依邊雪櫃，合理啦 ，Mila 嘅雙開門。4門雪櫃啊，因為佢嗰啲1600尺，講緊咧單門咧，我覺得個廚房就唔夠氣派。不過依度 OK，2000零尺屋仔咁大個廚房唔錯啦，2000幾尺嘅屋喺西貢喎，望海喎 ，OK 㗎。咁我哋再上去3房3套嘅設計，咁啊睇一睇上面嗰個積啦，咁啊搭 lift 啦，係嘛？呢啲最好啦，因為佢依度咧好在咧就係你見到一粒 lift 2層積嘅設計。所以你頭先你諗下，如果你聽到2200幾尺，如果3層積好細㗎啦，但係2層積咧，嗰個空間感就會出咗嚟。咁我哋出去睇下咩叫空間感先。2243尺2層積，所以有電梯咧就下邊地庫車位嗰層咧，你都可以擺埋落去啦。咁所以其實你雖然見佢長方形嘅設計，但係一出 lift 咧，依間細房可以 OK，因為2層積。咁啊，仲要住好3間套房啦。咁呢個係企缸同埋佢。因為佢長方形設計，所以啲廁所咧大部分唔包括呢個別墅嘅，包括埋分層咧都係乾廁嚟㗎，就係因為佢設計得好啊。所以你諗下，呢啲人類最適合居住㗎啦。而家有好多 house 都唔一定係乾廁嚟嘅，但係因為呢個佢係獨立屋，兩邊冇黐住，唔係嗰啲雙拼啊、嗰啲孖屋嗰啲啊，咁啊再值錢啲啦。所以呢樣嘢真係要同大家講喎，唔講啊真係唔知嘅喎。因為好多客人而家問我咧，即係譬如黃竹坑買嗰個傲神，佢問我有咩吸引力啊？點解咁快賣得咁快？因為私家電梯大堂，佢問我咩叫私家電梯大堂，有咩好處喎？即係所以真係唔講，我唔解釋你未必知。即係調翻轉講，呢啲獨棟嘅別墅。有咩好處啊？同嗰啲聯排啊、雙拼啊，呢啲係國內嘅叫法嚟嘅，即係我哋嗰啲排屋啊，香港叫做排屋，有咩分別啊？咪就係、是、喂獨立屋喎，冇黐住兩邊喎，嗰、那個優越性咯，型咯，室內空間你話係咪用係咪好大分別咧？又未必嘅，但係重建嘅時候好咯，重建嘅時候你黐住人哋好煩㗎，五哥嗰間村屋黐住人哋，到時真係幾廿年之後要重建咧，好麻煩㗎。上到嚟2樓咧，呢、這個主人房都係望住一個咁靚嘅海景，有個小露台，朝頭早出嚟。最緊要係咩咧？雖然你話呢個海景有啲客人同我講話，喂，好似有啲農村嘅感覺，但係咪真係鄉郊？咪真係好啊？咪真係接近大自然咯，親大自然咪就係呢啲咯。前面就係康湖居啦、白沙灣啦，啊，見到幾多遊艇？你中意玩遊艇啱啦，依家香港嚟緊發展呢個遊艇經濟啊，好多新嘅遊艇位會落成會搞噶啦。咁你而家注定呢啲
到時喺嗰啲遊艇會嗰度攞個會籍出下海啊咁，依個位前面揸落去，你去門口停一停，揾個小艇落車都得啦，咪落船都得啦，幾型啊，係嘛？咁當然我諗真係中意嗰啲就可以直接買空居啦。咁你真係中意住全新嘅慢慢呢啲咁空居舊啊嘛。咁我同大家睇埋個天台，喂6000零萬你買落去花園送嘅，天台送嘅就係買屋仔嘅好處。哇！你上到嚟睇下依個藍天白雲幾正啊！呢個位上到嚟呢個天台，仲要呢個天台同下邊其實都係咁樣，哇！一個長方形嘅設計，所以咧真係真正背山面海嘅感覺啊！呢個White Sand嘅別墅，你又中唔中意咧？